句，你上嚟咧講咗起碼幾十句，你要搞清楚呢件事，要搞清楚。我想問下你吧，就憑你係打算點樣將呢件事搞清楚？搞清楚之後跟住點咧？我哋就係想問清楚係咩回事，但係我大嫂一路佢都唔接我電話，所以我你點樣問清楚？你點樣問清楚？佢已經講到好清楚啦，個小朋友已經講到好清楚啦，話吸蟲，首先係手捉蟲，第二用把口去吸蟲，已經講咁清楚，未夠講清楚咩？但係依家呢件事都未搞清楚，你哋好似審犯咁樣審，係咪先？唔係審犯啊！你上嚟你講咗幾十句啊！你上嚟係講咗幾十句，你要搞清楚。我想問你，你要搞點樣清楚？人哋講一句兩句説話仲未搞清楚，我哋都唔會話。佢係話吸蟲同捉蟲，係咪先？咁我哋唔知，搞到我都唔敢。佢一輪嘴啊，三幅被係啊，復讀機咁樣。我問你，你依家咧，你係咪想還你嘅家公一個清白？你係覺得你家公係清白嘅，係咪？其實清唔清白，我哋都唔知，係咪先？所以你搞清楚去。為咗證明你家公係清白嘅，我都未講過我家公係咪清白，我都冇講過，係嘛？嗱，你聽我講，你收聲咯喎，你聽我講。你停先啦，不如聽先啦，好唔好？大家，你上嚟就要平心靜氣。你想你還你家公一個清白，你必須要報母子。報係冇錯報啊！報啊，真係報啊！呢個係唯一還你家公清白嘅一個途徑嚟嘅，係唯一，因為你冇能力去查。所以我唔想佢報，就係因為要查，要搞清楚。因為佢電話又唔講，我問多兩句佢都 cut 線路，佢都唔講。你講咗幾萬次啦，成日上嚟話要搞清楚，就憑你點樣去搞清楚啊？唔係小朋友講嗰兩句説話已經講到好清晰啦。首先用手去捉蟲，再唔得嘅用口去吸蟲啊！你講嘢係咪聾嘅？真係講得仲未夠清楚啊！咁你咁樣一路咁樣一輪嘴咁樣講，一輪嘴咁樣講，就係冇得俾我講啊！我舉手啦！我係想問，叫我去。你等一等先，你上嚟一直話要搞清楚。當我哋問你細節嘅時候，你都係唔回答嘅，你都有迴避嘅，你都係三幅屁嘅，咁點樣搞清楚啊？搞唔清楚啊！嗱，姐姐，我上嚟嘅，姐姐，我幫你講一句，姐姐，我上嚟同你講一句，而家唔係你想搞唔搞清楚嘅問題，因為係你家公嘅問題，同你阿嫂嘅問題。而家你上嚟要阿小燕姐姐同你搞清楚係冇得搞，你阿嫂要去報，我哋任何人都阻止唔到，明唔明？而家唔係我哋係阻止唔到，我哋真係想叫我老公翻到嚟，再去睇下佢點樣去搞，係咪先？可唔可以聽人講？你聽咗人哋講得唔得㗎？你可唔可以聽人講完先，姐姐？係啊，你聽咗人哋講完先。唔係咯。而家我同你講啦，我唔係審你，我平心靜氣同你講，姐姐。而家呢件事唔係我哋同你家公啊，或者咩嘢問題，係你阿嫂嘅問題。你阿嫂要搞清楚，唔係你要搞清楚。阿小燕姐姐係幫唔到你搞清楚。而家只能夠你阿嫂如果要報嘅，就只能夠係369去搞清楚。你上嚟搞唔到㗎，姐姐。而家所有人講係啱嘅，首先就去報。我哋乜嘢都等369嚟搞。如果係個小朋友講大話，一定還你家公嘅清白。姐姐，你講嚟多餘㗎，明唔明啊？唔係你係當事人，係你家公同個小朋友。你阿嫂要報，你都冇得講。我同你講，姐姐，你最好就你去報。點解咧？如果當你阿嫂去咗報之後，證實咗你嘅家公係有穢咩事嘅咧，你係知情不報，你都有罪。嗱，我唔係審問你姐姐，我係講俾你聽嘅意見啫。明唔明啊，姐姐？小朋友會講大話，如果我講大話，你聽我講埋先。小朋友一定會講大話，但係呢啲大話小朋友係唔識講。你話攞咗嘢食啊、偷嘢食呢啲大話會講，但係呢啲嘢就一定唔會講小朋友，因為佢都唔識呢啲嘢，點樣講大話咧，姐姐？你信與唔信都好啊，我就講呢啲啦。你哋繼續評論啦，我落咪啊，我俾其他人上嚟評論。如果係我嫂真係報咗嘅話，我家公嗰邊點樣交代？因為我一路嘅話我都好顧。你交代啲乜嘢啊？你自己做出嘅，你真係搞笑啦！我就唔明白點解你要咁負翻責任㗎嘛？
嗱，姐姐我佢一講路都幫住屋企，幫住外家嗰邊嘅，所以我家公呢邊一路都話我成日都幫住外家嗰邊。姐姐，我數佢哋起屋啊，我都有幫佢幾廿萬，係咪先？因為呢啲嘢咧，我都唔想搞到大家唔開心。阿姐姐啊，所以我哋你好啊，唔聽人講。唔係佢而家，你聽我講，你講炮三嫂嚇。而家咧，即係你自己都有個女啊。如果你個女都遭受呢一樣嘢，要捉蟲嘅，你就不堪設想。我問你一句話，萬一你家公做咗一啲咁樣嘅嘢，咁報唔報？報定係唔報？如果佢真係有做嘅話，咁佢係佢嘅問題，係咪？睇情況，因為我哋依家都未定係咪佢真係有做呢樣嘢，跟住一輪嘴就話係要捉就花園嘅，係咪先？咁其實你打嚟廢話啦！而家問你，如果你家公真係有做，你報唔報？你回答 yes or no？呢件事我哋都好難講，我哋有冇親眼冇難睇到？講啦，我就問你，如果你家公真係有做呢樣嘢，有做呢件事，你知喂，有冇人親眼見到你同你老公搞啊？冇，你講下呢樣嘢。同埋一樣嘢，小朋友點會下邊有蟲啊？我問你啊！如果真係有做呢啲咁樣嘅行為嘅，報唔報？如果單純用手去捉嗰一蟲，呢樣嘢就冇必要報。哇！一定要報，哇！一定要報。如果有做咗啲咩，如果你係有猥褻啊，你包庇啊，你講咩啊？你猥褻㗎啦！如果有侵咩犯嘅話，我就唔使報喎。即係你認為係咁樣？係啊，你話佢哋幾離譜啊？如果真係我家公咁大嘅年紀，咁就真就算嗬，佢咩事唔好話咩事啦。我問你，咁你話如果係做咗嘅就報，冇做嘅我日日乜你，咁你點算？我日日乜你？咁係咪冇可能咁咩噶嘛？所以我哋就唔係，我而家就問你一句話，嗱，如果我唔講你個女，我講你，係咪？咁我嗱，你係一個幾廿歲啦，人哋後生啦，咁我日日乜你得唔得先？我搵個伯父，我估計得噶，佢日日都俾佢家公乜噶啦，姐姐啊，我都已經乜到慣噶啦，佢亦姐姐，我俾個心理準備你啊，姐姐，我俾個心理準備你啊，你個女咧，你自己睇好啲啦。呢個心理準備嚟噶，日日俾人摸下，你自己個心點樣受？冇可能嘅，因為我哋你覺得冇可能啫，你覺得冇可能啫？呢一個個案已經好多噶啦，有好多嘢話唔埋噶，好多呢啲個案，好多呢啲人打過上嚟講過呢一樣嘢。阿俊哥你好，我同你講，你報同埋唔報係一回事，唔同一回事嚟噶。如果你咁樣嘅話，呢個世界上冇傷害人啦。我日日捉住你，你乜你哋，我哋喺個門口嗰度，我扯你過嚟，我乜鳩窒咗你，勾到你死咁滯，咁你點樣啊？我隻手都已經喺度震啦，我一見到你隻膀仔係咪先？佢打上嚟就係唔想報噶啦，好明顯咯。佢嗰個咩啊？佢嗰個姑仔啊，定係咩啊？阿嫂啊，就同佢講得啊，就係信任佢啊嘛。即係俾佢，其實佢阿嫂都係俾個心理準備佢嘅。佢就係想咩反應嘅？啲老人家咧係好記仇噶。如果今次真係你理得佢記唔記仇啊，大佬？我係個女噶媽，我仲記仇啊！喂，大佬，你理得佢記唔記仇啫？做呢啲嘢。阿姐姐咁樣，你咁樣啦。你唔想係代表你嘅意見，你阿嫂想你就由得你個嫂想係啦。有時候咧，你個心唔舒服都好，你喺呢度呻下就算啦。冇錯，真係唔好同你阿嫂講啊，唔好叫你阿嫂唔好報啊。咁如果佢報咗嘅，咁你咪捉咗你去，你阿老爺入去踩下衣車咯。你老爺捉咗入去，你反為仲好啦。如果你唔去搞咧，你個嫂咧記仇仲犀利過你。最起碼你捉咗入去，佢突然之間喺個監倉入邊瓜釘咗，咁佢咪分晒啲錢俾你哋咯。鬼咩？咁梗係唔係咁樣諗噶啦？我哋都唔係話諗住分咩，定係你唔捨得你老氣啊？係啊，因為你唔捨得你老氣，你老氣咧又叫你食藥噶咯喎。點解咁緊張啊，老爺嘅？你明唔明啊？摸佢啊嘛，佢老爺佢覺得冇事啊嘛，摸慣咗啊嘛，所以佢聽到小朋友俾個老爺摸，佢都冇所謂啊嘛。時候咧又要食藥噶咯喎，你聽唔聽到我講乜嘢？你明唔明呢個字啊？遲早噶啦，佢個女遲早有蟲有出嚟噶啦。你哋一輪嘴係咪咁講？一輪嘴係。你晏晝有冇入我直播間？你有入我直播間，你就知道咩叫食藥啦。
因為我唔識得講食藥嘅，佢食藥啊！今朝咪有個伯父咧，佢連上嚟啦，我都叫佢食藥噶啦，督完之後要食藥噶啦，你就唔食，都唔該，藥都唔食，仲走上嚟叫陣，你聽唔聽得到啊？唔似，唔似佢咩我？總之我講埋呢句我落去啦，因為同你講都冇嘥舊氣啦。嗱，你咁樣啦，你講埋佢啊！吓，我同你講咗嘥舊氣。總之我話俾你聽，他朝君體也相同，咩意思啊？咁咯，他朝君體也相同啊！佢意思即係話佢咁出名，佢都有個女啊，但係佢唔信真啊，㗎，因為佢好緊張個老爺㗎，好有問題㗎呢條女。係啊，嗱，我唔係點樣啊！嗱，我唔係話講啲乜嘢㗎啊！呢個姐姐仔唔係話講啲乜嘢㗎。我話俾你知，就算你幾難做都好，你始終要保住一個中立嘅態度。係啊，所以我話我保持個中立嘅態度。如果真係做咗嘅話，咁我自己都會報，係咪先？係，冇錯。但係就算摸咗都要報，犯法就犯法嘅。話摸咗好事啊，關鍵係。如果真係有做嘅話，咁大家都會想維護好我哋嘅以後嘅秩序，係咪啊？如果真係有做，我肯定要報啦。咁而家都未搞清楚係咪有，係咪先？你覺得摸就唔使啊嘛？我知啊，摸就唔使啊嘛。唔係一咪啊！你所謂搞清楚咧，唔係話搞清楚呢件事嘅真假，而係要幫你老爺講話。而家你完全你嘅立場就企喺你老爺嗰度，你一啲都冇企喺冇結果噶啦，冇好結果噶啦，真係冇好結果啊！你係偏幫你老爺。姐姐咁樣啦，你咁樣啦，如果你出現有咩情況嘅，或者係而家你聯繫唔到嘅，你聽日如果聯到你個嫂嘅，你叫你阿嫂聯上嚟，我哋一齊傾傾。好啊，好啊，好唔好？因為我都係想大家一齊三口六面咁講，係咪先？係，你聽日睇下佢報定係唔報都好，你聯上嚟，等我知下個情況。哇！呢條咁嘅人，好唔好？唔係浪費時間，好唔好？好唔好？好啊，好啊。嚟，我整首歌俾你聽聽。